OK，咁第六條我哋望一望先啦。咁第六條嘅題目咧就好。咁第六條嘅題目咧就 A part 咧就要你證明佢係兩相異實，相異實㗎啦。咁呢個係咪兩個相異點啦？咁其實好明顯咧，就係佢哋撈埋之後咧，我哋目標就係咩啊？目標就係要 delta 大過0，係咪？咁將兩條直撈埋咯。第一個黃色撈落去個藍色度咯。OK， 黃色叫 top， 藍色就叫 L 嚇。咁將佢撈埋啦嚇。17年題目呢條。好 A 啦，咁望一望咯，望一望啦。咁佢咧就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就代 L 入去個 top 度啦。OK， 咁所以咧就係代 Y 等於19入去個 top 度啦。咁就係19啦，會等於2乘 x 二次啦，減 2kx 啦，就加 2x 減 3k 加8，係咪咁 ？OK， 掂唔掂？咁我哋睇下咯，究竟我應該點樣處理個 delta 喺呢度嚇？OK， 咁啊將全部嘢抌去右手邊啦嚇。咁啊當然呢度抽埋個 x 出嚟啦嚇。咁2減 2k 啦 ，OK， 咁我減 3k 啦，咁我減11啊，得唔得？咁11，咁我睇睇個 delta 啦 ，delta 等於 b 二次減4ac， 呢度個 b 二次就係 b 二次減4ac，OK，b 二次減4ac。咁我睇埋咯，睇下 delta 等於咩咯喎？呢度咁就會係4啦，OK。咁1減 2k 嘅二次啦，加啦8啦，324k 啦，咁啊加啦8啦，即係88啦，係咪 ？OK。咁當然呢度既然係咁，不如我哋抽埋佢出嚟啦，大家都可以抽到個4出嚟噶嘛。咁抽個4出嚟啦，呢度 OK 啊。咁啊1二次呢度減 4k 就加 4k 二次，咁抽咗個4啦，呢度嚇。抽咗4啦，出嚟啦，咁佢剩低6啦。咁抽咗個4啦，剩低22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個 delta 咧寫翻靚仔少少。呢個其實係 4k 二次啦，就加 2k 啦，咁就加翻23嚟嘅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問題啦，問題係，喂，你而家目標要你嗱寫咁多步，喺呢度3分啊，你預計到都唔會好簡單㗎嚇。喂，咁你而家係點啊？你而家目標要係 delta 大過0啊嘛。咁我而家點樣證明呢個要大過0先？係咪？點證明呢個係大過0先？咁其實咧就唔難嘅。我哋配方法咧，除咗可以拎嚟揾頂點之外咧，配方法仲可以揾嚟拎極值噶嘛，係咪？OK， 咁我哋寫低咯。配方法可以揾頂點啊。咁佢亦都可以揾咩啊？揾極值嘅喎。咁記唔記得配方法揾極值有咩用啊？舉個例子，我哋一個二次方程、二次毫像啦，我哋咪可以即刻揾到呢一個係極值啊！呢度係咪極值？或者調翻轉，佢係可以向下嘅，咁一樣可以揾到呢個極值啊？係咪咁？即係我知道成幅圖究竟係會係點樣啦？會係上面啦，定係下邊啦？咁啊？喂，咁呢度咧，其實如果我用配方法咧，我配一配佢，呢個就好簡單咯。呢個其實配出嚟就會係2k。sorry 啊，呢個抽到嘢之後剩低 k 嚟嘅，抄錯嘢啦呢度抄錯嘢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所以呢度應該係1減 2k 加 k 次先啱。
OK 所以我哋呢度抽咗個負出嚟嘅話咧，呢度就會係加翻 6K， 就加翻22，呢度係啱嘅。所以 K 意思啦，就加翻4K 啦，就加翻23啊，咁先啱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將呢個配方法，啱啱抄錯咗，唔好意思。咁呢個咧，我哋要究竟睇下呢個成個嘢會唔會大過0啊嘛？係咪 ？OK， 喂，我想問，如果呢條式要大過0嘅話咧，係咪我用配方法配一配嘅就搞掂？呢個其實咪 K 加2嘅2次係嘛？加翻19咯。好嚟，唔使驚啊！呢個係咪咁？咁如果真係唔得嘅，我寫多一步俾同學仔先。好，我哋 K 加 K 2次加 4K， 再加4啊，好冇？咁再加19，咁同呢個上面綠色呢個一模一樣嘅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係咪可以將佢寫成 K 加2嘅2次加19？OK， 係咪咁？所以就係4K 加2嘅2次加76咯，係咪咁 ？OK， 咁我想問呢個成個一定係大過0㗎啦。你諗下，呢個係正數乘4，再加個正數咪大過0咯。所以我哋知道啦，delta 會大過0啦。所以我哋知道啦，會 L 同 Top 相交於兩個相異點咯。係嘛？相交兩個相異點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好 A 搞掂，咁呢個拆咗佢咯。我喺呢度做 B 係我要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就呢度啦。B， 好唔好？佢問咩先？佢話啦 ，L 同埋 Top 相交於 AB。哦，咁即係其實頭先撈埋嗰個嘢啦。呢度啱啱做咗好多嘢嗰啲啊。相交咁即係舉個例子啦，因為佢話 y 等於19嘛，咁即係預計到呢個二次函數嘅。舉個例子有可能係咁樣，跟住呢條叫 y 等於19啦，呢個叫 A， 呢個叫 B， 係咪咁 ？OK， 咁嘅意思啊。OK， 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哋就睇睇啦。設 A 同 B 分別係 AB 嘅 x 坐標。OK， 好。咁呢個咧就係 AB 啦。咁我哋呢個 A 咧，俾個名佢叫 X 啦。Y1啦，呢個叫 sorry， 呢個叫 A 先啱。A 啦，咁呢個叫 B 啦，呢個 Y2啦。OK， 咁呢條嘅 Y 等於19係。好啦，跟住佢話啦，喂，你證明呢兩個咧係等於 K 2次加，好明顯呢個擺明係嗰啲根字和根之積嗰啲東東啦，係嘛？你預計到啦，咁我哋就唔好驚佢，我哋望一望先，呢個嘢其實係咩嚟㗎？你望真啲，其實呢個咪就 A 次減 2AB 加 B 次係咪 ？OK， 唔得。咁 A 次加 B 次又係咩咧？咁呢個其實係咪又係等於嚟嘅喎？係咪就係 A 加 B 嘅2次減 2AB 再減 2AB？ 好，唔好驚嚇。呢兩個嘢其實變咗呢個嘅，呢個仲喺度嘅，所以其實呢個係咪 A 加 B 嘅2次啦？減4個 AB，OK， 中間爆出嚟，呢個中間爆出嚟有個 2AB 嘅，減走佢就得剩翻原本嘅 A 次加 B 次。咁有咩用咧？究竟係講，喂，呢一個咪根支喎，係嘛？呢個咪根支積啊 ，AB， 對唔對？喂，根支和根支積，你望下頭先我哋搞咗一大壇嘢，喂，搞得勁複雜。呢個嘢其實係咪就係頭先我哋將 L 同埋 Top 撈埋咗之後嗰個嘅二次方程，對唔對 ？OK， 係咪咁 ？OK， 咁我想問啦，將呢個負 B over A 負 B over A 嚟咯喎，
咁我想問，所以我係咪可以講啊 A 減 B 嘅二次其實會等於嚟咯喎？嗱，呢個其實 A 減 B 嚟嘅，係咪？係咪根之和在二次方？根之和係負 B over A？ 呢個係 C over A。OK， 負 B over A 係咪應該係睇翻呢度啊？係咪應該睇翻呢條嘅二次方程？因為呢條方程係 L 同埋 top 撈埋咗噶嘛，得唔得？咁負 B over A 係咪負呢個 over 呢個？咁我哋寫咯喎，係咪應該係負呢個即係二減二 K over 二咧？個 A 係二啊嘛，個 B 係負括弧二減二 K 啊嘛，呢個 OK， 咁你負咗佢就負得正啦，所以到二減二 K 嘅二次啦，係咪咁 OK？ 跟住減咯4 C over A 係咪根之即係 C over A？C over A 喺度咧，係咪就係呢個係 over A？ 咁即係負3K 減11 over 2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爆開佢即係呢度，係咪？你2 cancel 咗啦，所以其實呢個1減 K 嘅二次啦，減4同呢個4同2約走咗啦，剩低2啦，所以就係負得正就正6K 就加22啦，好唔 OK？ 呢個4約走正2啊嘛，得唔得？哦，咁我呼之欲出一個答案 OK， 咁呢個1二次啦，減2K 啦，加 K 二次啦，加6K 加22啦。A 減 B 嘅二次啦，咁呢個就係 K 二次啦，加4K 加23唔同。冇錯，就係佢要你證明嗰嚿嘢啦，一模一樣，咁做到啦呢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所以其實由頭到尾都唔係話好複雜嘅。咁其實佢只係做緊一啲都係代數嘢嚟嘅啫嚇。你問我暫時都未去到好多好圖像嘅嘢嘅。好啦，咁望下 B2啦。佢問你 A 同 B 之間即係佢問你呢兩個之間嘅距離有冇可能少於4咧嚇？OK， 咁咪減咯。咁你望下呢兩個之間嘅距離，其實咪就係佢 A 同 B 見面咯，細 A 同細 B 相減喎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我有冇可能係細過4咧？咁我咪將佢細過4咁樣嚟計一次，究竟睇下佢有冇可能會出到一啲我睇得明嘅嘢咯，係嘛？或者有冇可能咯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我哋望一望啦。你所謂嘅 A 同 B 嘅距離咧，我可唔可以咁理解啊 ？A 同 B 嘅距離，我哋寫低先。A、B 距離其實會等於個細 b 減 A 係咪 ？OK？ 咁我想問啦，嚟 B 減 A 冇所謂嘅二次，其實咪就係 A 減 B 二次一樣啫嘛。如果就咁睇嘅話，咁即係換句話講，如果我要計呢個距離嘅話，我將頭先個 A part， 我上面個 part 計到呢個嘢，開方其實咪就係等於佢嘅距離咯，得唔得？咁呢度我咪可以咁講啊，其實亦都係會等於 K 二次加 4K 加23 OK， 呢個23嚟㗎，得唔得？可以嗎？咁其實佢即係問緊你咧，佢問緊你呢一個綠色有冇可能係少於4啫嘛？係嘛？咁我哋好簡單咧，我哋要睇下呢一個最細嘅值係幾多？因為呢個開口向下嘅嘢嚟㗎嘛，係咪開口向下嘅二次函數？咁咪將個配方法咯。OK， 咁呢條題目玩配方法玩到出神入化下。咁呢度我哋要作多嘅俾佢嘅，我哋要加多個4同減多個4。咁點解係咁做咧？因為我哋要湊夠呢一個嘢，變做一個咁嘅東東。OK， 得唔得？變到個咁嘅東東。咁呢個係減1咯，係嘛？所以呢個23嚟嘅，抄錯嘢。咁你過渡之後咧，呢個咧-4加23咪就係加19，係嘛？咁你諗下，佢問你啊嘛，
佢問你咪有冇可能少於4啊嘛，係嘛？有冇可能少於4啊嘛？咁即係其實呢個我想問，呢個嘢有冇可能少於4咧？你諗真啲，呢個佢點都大過等於19啦，因為19加個正數啊嘛，係咪咁？咁可唔可以有權咁講啊？呢個係咪啊？係咪大過等於19啊？呢個其實一直都係 B 減 A 嚟噶嘛，係咪一直都係 B 減 A 嘅原詞嚟嘅？OK，掂唔掂？咁所以我兩邊一齊開方啦。我想問係咪 B 減 A 會大過等於開方19？咁開方19其實會等於4.36啦，咁大過4咯，係嘛？當然啦，建議你唔好成行一齊寫啦。4.36係大過4咯。咁所以我哋即刻知道 B 減 A 一定係大過4咯。所以佢唔可能少於4咯。佢話會唔會收係少於4喎？所以唔可能。咁所以咧就唔同意啦，就不同意。得唔得？就係咁。咁成題目咧，你話係咪好麻煩？好麻煩又唔係嘅嚇。咁其實瘋狂話一個叫做配方法，配到天昏地暗嘛。每一部分都係配咁滯嚇。OK。